我哋不如請李居明大使傾下偈啦，有請。好。我話俾你聽咧，你哋係我哋4場觀眾裏邊咧係最有福氣嘅，係因為今晚嘅演出咧係200分嘅。點解咧？因為我哋每一個演員去第4場咧係先至熱身嘅。咁而今晚咧真係好犀利，即係呢個係我心事。因為點解咧？今晚咧，我見到我哋好多新嘅演員，有好多年輕嘅演員。今晚咧，你哋係完全都係俾到120分俾我哋，所以你哋係最有福氣嘅觀眾，呢個真係心聲。咁啊，首先當然大家知道，我哋龍貫天先生咧演呢套戲咧，即係由頭唱到尾之外咧，今晚我見到佢嘅動作未停過嘅。我哋點可以唔可以俾熱烈嘅掌聲俾我哋？今晚真係上一晚，但係真係好開心，因為我見到我當年嘅一張原稿紙，開始寫粵劇，但我冇幾個字，寫第1個字。到今晚你俾咗咁好嘅演出俾我，多謝。呢個真係我好感動，亦係因為所有觀眾，你睇下佢哋又唔捨得走11點半，但係依然企喺呢度係支持我哋呢套戲。呢個係我哋香港嘅粵劇界裏邊一個好難得嘅一個作品。亦係希望聽到各位觀眾嘅笑聲咧，我覺得我哋香港嘅粵劇同埋所有嘅文化係真係值得繼續努力、繼續奮鬥。多謝大家！好多你發黃匯本主嘅身份，都要同大家喺最尾呢場講幾句説話鼓勵大家喎。好，首先就多謝大家嚟支持粵劇，多謝。咁我哋咧難得大師嘅劇本咧係咁開心嘅。佢加個馬共和扣住出嚟，我真係第一次會出嚟嘅啫。我啲朋友喺入邊嗰啲朋友話：邊個嚟嘅呢個？做啲咁嘢走出嚟嘅，一場都不係你啊！咁，哦原來咁嘅。咁老實講，其實裏邊有好多嘅古仔，大家真係要知下。殯葬小公嗰個劉少奇係真事嘅，我唔係做呢個戲，我根本唔知嘅。全部都係真事。咁同埋咧，就係話俾你聽3、7、7、7、4、5、8、9，真係幾好笑㗎，因為佢哋諗得非常之好，真事嚟嘅。係啦，呢個戲咧係全部根據真人真事，即係等於阿特朗普咧，佢每人咧12支熱可樂咧唔係講出嚟嘅，係講出嚟㗎。咁所以佢平時真係食嗰杯沙係食嗰幾樣嘢㗎，嗰啲嘢唔係我作出嚟㗎，係喺網上面揾出嚟。即係炒晒嗰啲。係真嘅，係全部真事。咁所以係根據啲資料嚟寫嘅。係啊。係啊，咁所以非常之開心啦，咁就能夠完成到呢個劇本。最難咧就可以誇大。最緊要就係嗰個我哋咁受歡迎。喂，6月份可唔可以喺西九再整個粵劇大佬？咁喺呢個地方之外，我哋好多咧，我哋台前幕後嘅所有嘅人一齊演出。當然第一個咧，我要多謝旭哥啦，呢個難免㗎啦。但係今晚當然大家都知道，我哋個跨界嘅扮野天后飛因為個舞台度演出。今晚我係俾阿欣欣120分嘅，我哋第一次做舞台嘅音光，我哋平時俾佢咧做電視劇，所以佢突然間做舞台劇咧，佢嘅轉身啊，佢嘅聲線啊，仲要唱粵曲，咁所以你諗下佢嘅挑戰同難度幾緊要。其實我知道佢呢幾個月其實係冇乜晚瞓得着㗎，呢幾晚佢緊張到不得了。但係今晚可以好坦白同欣欣講，好多謝你參與嘅演出。你將我每一句歌詞同每一隻歌都發揮得淋漓盡致，我冇揾錯人，我多謝你，多謝我自己。你真係為觀眾做咗一套好成功嘅芝麻卡同埋街市老苗，多謝，多謝廖小姐。
在座每一位咧都係我嘅老師咧，我哋會俾啲掌聲咧，音樂部紅哥好唔好啊？好，我哋三哥。嗰個袁先生同埋嗰個洪先生嘅音樂係成晚有效過真料嘅聽，呢個係粵劇最高嘅享受，係聽真雞嘅，所以呢個咧係一個非常之大嘅享受。所以大家開始要嚟睇粵劇，但係要睇我哋新講嘅粵劇，係因為全部係超水準同埋係好高水平嘅粵劇，唱做練打俾足你哋嘅，我都唱得咁好嘅。多謝兩位主持咧，一個1、2、3講聲，多謝我哋嘅特首宋鴻波先生。今次佢係嚟救場嘅，個原因係因為曾志強先生嘅身體唔舒服，所以冇辦法演出，所以臨時係1個禮拜前係請咗佢嚟幫手嘅。大家唔知道喺香港咧，我哋電視界除咗我哋嘅老官咧幾代都係個個精英之外咧，係近呢幾年係出咗大批年青嘅粵劇嘅star， 其中一位我喺呢一個視頻裏邊睇到佢。我話一定要揾佢嚟演，嗰位就係郭啟輝老師。佢今年只係35歲，仲係未婚嘅，係童男嚟嘅。但係佢能夠咁老練咧，係大家有冇留意？今晚佢特別同我講：喂，師傅啊，我今晚想唱梁醒波腔喎。我今晚聽佢唱咧，我眯埋雙眼咧，直情見到阿波叔咁勁，佢頭嗰場直情唱梁醒波，有少少咧，大家都話：哇，真係跌眼鏡喎！點解突然間用咗個年輕人出嚟喺粵劇界嗰度咁厲害嘅咧？嗰個就係郭啟輝老師，所以大家俾啲掌聲。郭啟輝老師32歲，佢做咗30-40年，你諗下仲真係幾犀利嘅，所以好厲害。另一位好厲害啊！今晚不過咧未機會俾佢演出好勁嘅，嗰個叫胡樹王老師。呢啲年輕一代嘅咧都係我哋粵劇界咧嘅所有嘅老前輩啦，好欣喜有機會同你哋一齊合作。咁啊睇到我哋香港粵劇界咧前途無限量嚇。咁喺呢度咧我又多謝當然啦，大家俾阿培麗感動都流淚啦。陳建耀小姐，資深嘅粵劇藝人。我同佢合作咗10幾年，每一套戲我交就俾佢，佢都係交足俾我嘅。多謝你。咁我哋都舞蹈咁勁啦，另外咧演出嗰個奶媽咧咁正咧，就係曾浩之小姐。佢原來都係唱得都係新一代，所以第時都要揾啲戲去做下。咁我哋所有嘅服裝咧，全部都係由白雲龍先生設計。佢今次話我反串，做下局長。你哋3個局長大件事啊，因為琴晚咧就阿博先生嚟睇咗啊，咁所以咧佢影咗你哋幾個相咧，就傳咗俾幾個俾特首同3個局長睇啊，係啊，所以咧佢哋睇完之後咩反應我唔知啊，唔知。好啦，咁啊另外大家記得5個1字馬嘅，有我哋係新人啊，好，恭喜先生。之外咧，就多謝我哋嘅舞台監督李康先生啦。另外我哋嘅武打就係我哋嘅韓師傅，為我哋香港咧係發掘咗一班嘅武師出嚟。另外多謝你哋好啊，多謝。好啦，咁結果我哋要多謝啦。咁希望咧喺嚟緊嘅6月西九咧，就係呢個特朗普5.0。幾多號？我唔記得啦。我話俾大家聽咧，今年2026年咧，我哋預計特朗普咧唔止係咁嘅，仲會有好多驚喜。但係嗰啲驚喜當然咧，就大家要期待。當更勁嘅驚喜嘅時候咧，就會更勁嘅演出。到底幾時？我話俾你聽，我未知。一有消息，第一時間話俾你聽。你睇佢哋幾開心。非常之多謝大家支持嘅特朗普。希望未來我哋一齊喺2026年有更多嘅驚喜。你記住，今年我哋一定要有8個字：一生幸福，喜出望外。只要你有8個字，你一定係一個成功嘅快樂人。好，多謝大家。
謝大家。